嘢喺度。冇錯，係啦。點解頭先我講我哋嗰個？你又咁有興趣嘅？係啊，好。就係咧，當年咧，後來咧都有個説法啦，幫我嘅説法咧，就係話我哋好重視呢個婦聯嘅條例咁樣。咁咧，其實對於我一個女性嚟講，所以條例咧，可能有啲女同志嘅都唔覺得好啱聽。呢個唔需要佢一個婦聯，而係咧佢一定係佢嗰個處境，抬住一個生命，佢懷住一個生命嗰個處境。點解唔可以着前嘅處理，或者大家冷靜嘅處理咧？即使對方唔冷靜，自己係咪可以有更多方法咧？咁呢個唔係因為婦聯咯，即係所以咧就即係嗰個回答咧唔係做嗰個回答，咁嗰個係一個所謂聲明嘅諗法，即係有少少我哋英語叫 consenting，即係你有個優越感，就係佢係一個弱勢，所以你就會幫佢埋咗一把啦。而 Anthony 係要個對人啊嘛。如果我哋講緊人，其實咧，我覺得都係要教出嚟嗰個係咪？因為好似尤其是呢個概念都係近啲10年20年先至係比較上多人，或者以前就係教授所講嘅，我哋成日都係先去學啲去幫助啊，或者去理解人哋嘅困擾，但係就唔會話我要代入到人哋個處境嚟到感受。冇錯啊，即係以前已經施捨呢啲自己咁但係我諗咧要複雜少少咧，就係我哋基本上啲心理上嚟請人，譬如話嗰個人非我族類，或者咧我從來都唔同佢喺同一個階級，咁就係做我嘅成員啊呢啲咁嘅問題。咁咧於是咧佢非我族類咧，我就對佢嗰個所謂同理心咧少啲嘅，即係我喺佢嗰種心態嗰種文化，佢住喺嗰個小區裏面嘅少數族裔，即係我需唔需要理佢，或者需唔需要話俾佢知將會有咩事情發生？即係呢一類咧，其實需要嗰個所謂 empathy 嘅道理。咁跟住我又想睇翻呢個所謂嘅家庭體驗嗰個4段嘅嗰種特情感。就係個黃藥明呢個美國大師嘅強烈諷刺之後，將佢變成一個叫做良知嘅概念。但最近啲人好興講良知，但係良知咧喺到而家嘅情況咧，令到有一個我自己覺得唔係咁好嘅關係。有啲人就話你有良知，我有良知，我嘅良知同你嘅良知咧係有啲唔同嘅。但係我嘅概念嚟講，良知即係等於道德，或者係一啲好成有係有一種。